年啦嚇，20年，而家真係先至坐翻埋一齊。有冇啲《西遊記》啲嘢爆嚟聽下？因為《西遊記》好得意嘅，四師徒咧成日都喺埋一齊，所有嘅故事打妖精咩成日都喺埋一齊。尤其是我哋三師兄弟，師傅俾人捉咗，我哋三師兄弟又係我哋；師傅冇俾人捉，同我哋一齊又係我哋。我哋嗰陣時咧喺休息室瞓過無數個夜晚，因為通常你知廠拍到3、4點，朝頭早6點係外景啦，咁死啦得2個鐘點算咧？瞓啦喺公司，咁啊喺化妝間粘張紙，我哋3個喺休息室。咁你知道到嘅時候叫我哋，我哋唔知唔知醒。喂，但係嗰陣時好多特技化妝噶嘛，即係譬如你又黐到成面毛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你當然又要整個大個男。喂，但係你哋會唔會剩翻嗰2個鐘頭，你哋都叫裝面部咧？哦，佢有時落咗瞓覺啊，係咪唔落妝直接瞓覺？嗰陣時我休息室唔係而家呢度㗎，係邊個？清水灣啊嘛，嗰係好凍啊！所以打地鋪㗎咋，打地鋪卡咪喺度。係啊，咁啊瞓覺就着住嗰件羽絨咯。咁我頭套就唔會落㗎啦，個妝亦都唔落㗎啦，就搣咗嗰幾忽毛，頸嗰啲毛。咁樣咧就自己就我嘅一邊個羽絨袋咧就袋住啲毛，自己袋翻啲毛，自己袋翻啲毛啊！化妝收工啊，睬你有味啊！係喎，3點啦，上車啦，走啊！